大百科日子、生詞、號、日、月、年、今日、聽日、琴日、後日、前日、大後日、大前日、呢個月、下個月、上個月、今年、明年、舊年、朝早、上晝、中午、下晝、挨晚、夜晚、星期、禮拜、星期一、星期六、星期日、週末、西曆、農曆、幾號、幾日、幾多日、邊日、幾月、幾個月、幾多個月、邊個月、幾年、幾多年、邊年、幾時、幾耐、星期幾、幾個星期、3號、3日、3月、3個月、3年、2003年、星期三、3個星期。今日幾號？今日7號。今日星期幾？今日星期5。聽日你有返工冇？聽日我有返工，後日星期日我休息。你呢？我一個星期上班5日，休星期六、星期日。今日幾月幾號？今日8月12號。你幾時生日？5月29號係我生日。你邊年出世？我1982年出世。你幾時去中國？12月8號去。你去幾耐？我去2個月。幾時返？明年2月返。聽日你得唔得閒？我哋去超市好嗎？聽日朝早我要上課，下晝去得唔得？下晝到我唔得閒啦，咁就夜晚去啦。好，我喺屋企等你，記得嚟啊！